第二樣嘢咧就係我收到好多啲單身家庭咧，尤其是啲婦女，大部分咧好多都係孭住三四個啲仔女嘅。有啲我哋最近咧議員辦事處收到咧最細嗰個3歲，最大嗰個12歲。咁啊佢哋嘅壓力係好大咧。咁而家都知道咧，即係司長都出咗嗰啲嘅政策，我哋都係支持呢1,500蚊咧。如果3歲以下咧，佢哋都可以受惠。但係佢哋關鍵咧，大部分咧90%咧，佢哋最大嘅難題咧就係個房屋。咁啊呢度咧可唔可以喺呢段咧？因為好多人都係冇咩咁大嘅興趣啊，一入得去咧出唔翻嚟嘅，呢個塞車咧亂晒大龍咧。咁啊佢哋咧呢度可唔可以騰空一部分，或者同阿譚司長講，令到呢啲單身家庭咧係佢證明到佢真係壓力咧，可以租俾佢哋住。咁呢度咧佢先咧多謝你嘅司長。咁你提到嘅單親家庭咧，我諗一啲個案式嘅，我哋而家好難回答。如果係有特別需要嘅，我哋可以交由社工局呢度具體跟進。